大家好，我是桑普，欢迎大家来到桑普论证这个节目。好夜啦，同大家做节目，现在是6月29号台北时间的凌晨时分。希望大家呢即是未婚的话可以陪大家一起倾下偈啦。也都希望呢大家在其他的时区的话呢有机会看到这个节目呢多多留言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YouTube, Patreon, 看晒啲广告同埋利用 Super Thanks Function 呢赞助支持本人的。嗱，今日我哋讲的呢当然是一单国际新闻。也都今日呢全世界無論你身處各地都會接觸到呢單好重要嘅國際新聞。咁我咧就喺6月28號嘅朝早9點，亦都係美東時間嘅6月27號夜晚9點至10點半呢段時間咧，90分鐘就坐喺屋企度咧，好收睇 CNN 嘅節目啊！我真係好耐冇睇過 CNN 噶啦，因為我覺得 CNN 咧係一個偏幫呢個美國左派啦、民主黨嘅一個重要嘅一個電視台啦。咁啊，當然啦，唔緊要嘅，你偏幫邊個唔緊要，我哋都會照睇嘅。呢一場咧係一個咧 CNN 嘅第一場嘅即舉辦嘅係全美國第一場破天荒一個前總統同一個現任總統，前總統亦都係同埋現任總統都係未來呢個總統嘅呢一個候選人啦，就分別就係川普同埋拜登啦，侵侵同埋呢個拜登。咁啊兩個咧，一個78歲，一個81歲。就係同台辯論呢場第一場，未來可能第二場咧就係9月 ABC 呢一間美國嘅廣播公司所舉辦嘅呢一場電視辯論比賽，電視辯論會啦嚇，可以咁講啦。咁啊，大家辯論完之後咧，咩嘅反應係好緊要嘅 ？OK， 咁啊，同2020年不同，2020年咧，當時大概咧，拜登同埋呢個侵侵辯論完啦。根據一些左派的媒體顯示1/3的支持拜登1/3支持侵侵，但今次呢完全是調回轉1/3甚至以上呢是支持侵侵1/3呢才是支持拜登。拜登的老態盡露，那你說是不是病態呢？是不是真的病呢？我就不得而知了。但看下去呢他不像病咯，他有幾聲痰，一開始又痰上頸，但是他很多的中間斷片的過程呢是令人很多的疑竇。那我可以在這一節度呢簡單去分析一下究竟發生了什麼事。這一次的辯論呢其實我是全程有看的，那我基本上都聽得明白他們說什麼了。那每個人發言2分鐘，第二個人呢直都是就繼續是可以發問題1分鐘，另一方也都回應1分鐘，跟著那個台下兩位即是 CNN 的主持呢也都是追問一個問題要該方回答的。那麼最後有 closing statements， 這樣那麼每個人2分鐘，拜登先講，侵侵後講，這個就是這樣的情況。那麼這一場辯論比賽呢，今天辯論會呢，我經常說比賽，因為以前我參加過辯論比賽，辯論會呢我們不要說比賽，這場辯論會呢 presidential debate 呢今天相當矚目，我想全個美國呢甚至美國以外的人呢金睛火眼地看實，看看有沒有講到一些關鍵的位置。CNN 的議題設定呢基本上我數一數呢是11個、okay? 一經濟，包括呢財政赤字的問題等等；第二墮胎問題；第三邊境控制入境問題；第四對外政策，但對外政策這個地方呢沒有講到中國的，是講兩件事，一就是俄烏戰爭，二就是以哈衝突；五就是關於1月6號2020年1月6號所謂的國會山莊的衝擊事件，那這件事件還有呢有沒有所謂民主被破壞的問題；第六點就是關於非裔美國人，即是 黑人他們本身的一些即所謂的處境的問題；第七點是關於氣候的危機的問題；第八點是關於社會的保障系統，是不是社會安全系統是不是仍然都有效，即社會福利制度是不是有效；第九點就是關於藥物濫用問題，即芬太尼等等的問題；第十樣東西就是拜登和侵侵的年紀，那兩個之間呢有講高爾夫球等等，我們稍後會講到；第十一點就是說會不會即係主持人係特登要揭問呢個侵侵嘅？會不會接受呢一個選舉結果？無論如何，
即係就算輸咗，深深會唔會就好似2020年嘅時候咁樣去拒絕接受選舉結果定點咧？深深好清晰咁回答，個答案就係話咧，如果係一個公平合法嘅選舉，佢會；但係如果係一個咧係一個錯一個欺騙欺詐成分嘅情況咧，當然咧呢個係荒謬噶啦嚇。咁呢個就係佢嘅結論 closing statement 咧。拜登就講到咧。啊！佢就係講嘅 fair tax system， 佢話佢冇加税，佢認為咧所謂嘅赤字咧，赤字學拜登啊，赤字啊嘛，就有呢個所謂嘅呢一個通脹嘅問題，以及咧即係 Medicare 嘅問題，講一大堆嘢，言不及義，莫名其妙。其實講呢啲嘢，完全係基本上冇辦法攞到選票嘅。咁啊，侵侵就講咧。就係、是、拜登咧，基本上係並不是咧致力於美國經濟啦，唔能夠使美國安全，而睇到咧係即係烏克蘭、伊朗、以色列同埋中國嘅問題，咁佢尤其係睇得出呢樣嘅問題，而且佢會發現到咧，即係話咧 regulation spec 管制重新再臨等等嘅問題，咁佢希望 MAGA 即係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呢個就係佢哋 closing statement。咁啊 ，CNN 我最精彩嘅地方乜嘢咧？睇完曬成篇嘢嗱，詳細啲細節我陣間會講一啲重點啦。但係我會覺得我唔可能逐一去講啦，大家可以咧睇翻呢一個90分鐘嘅一個辯論咧比較清楚。咁 CNN 係主持啊嘛，亞特蘭大 Georgia 喺度主持 ，OK？ 咁喺嗰個地方度咧之後，即刻當地揾一大堆嘅 anchors， 一大堆嘅評論人、主持人咧去評論呢個節目，照版主碗啦。三分之二嘅評論人都係。民主黨的支持者兩位，我記得是兩位啫，就係呢個共和黨的支持者。看他哋打胎的顏色，你就知道啦。OK， 咁啊，我好意外咧，好快咧 ，CNN 呢啲 anchors 咧，竟然都係一致啊，一致咁樣樣。佢尤其支持民主黨的人都一致咁覺得，民主黨應該關注咧拜登的表現問題，甚至無有暗示咧。有一個叫做 aggressive panic 的問題，要去換將。頂多他們講的是什麼呢？他有一個叫做老好人對抗一個壞人，覺得老好人就是拜登，壞人就是侵侵。其實我覺得老人、壞人是拜登。Okay? 侵侵怎麼壞都好，他不像拜登那麼壞。Okay? 那為什麼我會這樣說？稍後我會 再重複。他就覺得兩方面都沒有 inspire 到人哋，我覺得你不可能要求個辯論去 inspire 咩嘢，彼此當然會唇槍舌劍嘅。咁我睇翻成件事咧，有幾樣嘢希望同大家即係講嘅，好多新聞媒體唔同大家講。啱啱我列出11樣嘢咧，其實漏咗一樣嘢，就漏咗中國。OK， 成件事裏邊咧係冇提及，即係話成個主軸。在 CNN 設定的主軸裏面沒有講到中國，但兩位的候選人呢都尤其侵侵講到中國。 OK， 譬如第一條關於經濟問題呢，一點到呢關於中國的問題，就是 ripped off by China， 即是美國被中國呢去掠奪。那這個是第一樣東西。去到 addiction 的地方，尤其關於 drugs 的部分呢，那麼侵侵說呢拜登咁基本上咧，即係佢又唔先唔答啲 addiction 問題啊。佢就講到咧，咁美國出現咁龐大嘅赤字，美國出現經濟咁大嘅呢個通脹問題，歸根結底咧就睇得到中國會見笑，而覺得拜登係親近中國，係一個 Manchurian candidate， 係個滿洲國嘅傀儡。意思就係話咧，佢認為拜登係同中國過從甚密。攞到好多利益，成為咗中國嘅禁聯，中國嘅呢一個即係呢個係下線嚇。咁呢個 to certain extent correct 嘅，佢唔係全面係咁樣啦，唔係話共產黨嘅秘密黨員就係拜登啦，唔係咁樣。但係基本上，拜登同中國佢哋家族嘅過從甚密關係好緊要。你話侵侵佢哋嘅家族同中國過從甚密關係？一開始2016年嘅當選初期嘅時候，點樣同馬雲見面？咁佢嘅女婿傅什納點樣同習近平企埋一齊？呢樣嘢係
吃相難看的，我不是深深的完全的支持者來的，這些東西是有問題的。但到今日，深深和他的家族沒有跟中國共產黨有任何的商業上面的往來，這件事已經切斷。而且深深本身是對於抗共抗中是非常着力，否則時至今日，這些事早已經敗給拜登政權攤上台面。反觀拜登家族、拜登的兒子 Hunter Biden、 克林頓基金會、希拉里、奧巴馬和他的夫人和中國之間的關係呢，更加呢很多樣東西一攤出來不得了。這些是看到很多的證據，你看回 Clinton Foundation、okay? 你看回所有的東西拿出來就更加重要。所以深深說這件事是有它的道理的。他說甚至深深說 China is kidding us, Biden is destroying our country。 他認為中國呢是殺緊美國，而拜登在毀壞緊整個問題。 OK， 這件事是他提出來的。所以你看回今時今日真的提中國的呢，在整場辯論裡面呢是深深，不是拜登。拜登基本上整件事整90分鐘 China 這個字呢基本上很少出自他口，被動回應可能一兩次我聽漏了，但基本上都是深深提出先的。這件事都看到很多個重點。第二樣就是說呢，整個辯論當中呢、深深不會好像他在一些競選的 rallies 裡面那麼 aggressive 的講得那麼大。為什麼？因為這場辯論裡面來說，你是拉攏中間選民嘛，你去到各個州去做辦一些集會，做一些 rallies， 當然是你自己支持者的圍爐嘛。但是辯論會最重要的特色就是拉攏中間選民，所以深深在這個地方沒有講粗口，沒有說粗言穢語，點到即止，亦都有佢嘅神氣，有佢嘅風采，但係咧唔會好似佢一般嘅集會咁樣咄咄逼人，目的係拉攏中間選民。第三，邊個犯錯多啲咧？就係我會講到啦，係咪？其實拜登犯錯非常多，好多嘢言不及義。你認為侵侵犯咗26個，有啲你話《紐約時報》話啊嘛，侵侵在辯論會中有26個錯誤。全部都是假消息、假話、謊言。拜登，你有沒有立即去指斥他？指斥完有沒有具真相去跟他講清楚呢？我會聽完他的嘢講之後呢，我不是說拜登在整場辯論裡面呢沒有駁斥深深所謂的謊言，但我看完之後沒有，聽完之後他講的駁斥是沒有說服力的。你駁斥他的什麼東西呢？你駁斥他說哦，深深說過在他任內呢，那個所謂的 clean air、okay? 就是 clean water 在他任裡面排放量最低的，就是在任裡面。跟著紐約時報就在 fact check 了，事後 fact check 了，欸，有差一點點，是不同的。那就我會讀一些數據給大家聽，差的那麼多。那你說是不是一個數據上的錯誤？是。但這件事是不是 significant 的錯誤呢？不是 significant。咁多年以嚟，侵侵係咪即係話佢嗰個民望係最低嘅情況呢？拜登就認為佢 worst president， 但係佢做嘅呢個民意調查係嗰班左派嘅媒體去做嘅嘢嚟噶嘛？一個人係咪 worst president？ 今年咪知道咯，2024年11月5日咪最清楚嘅情況咯。咁你係咪 worse than Trump？ 好清楚咯，民意説明一切啊嘛。你認為他是 worst president in what sense？ 你說他講大話，他講大話即是譬如說我可以打高爾夫球的，打50碼得，欸，不是，你打48碼不是50碼，哦，你講大話。 Literally you are right， but in terms of the significance it is nonsense。 即今天你可以說深深不是任內排放碳排放量最低，差少少，拜登低啲咁多，所以拜登都贏，你可以咁講。但係你唔可以話侵侵你今時今日講嘅嘢完全係垃圾嘅。佢嘅意思就係話，即使冇嗰個 Green New Deal， 今時今日我哋做到嘅嘢唔會有大嘅差別，
反而你 Green New Deal 暗藏幾多貓膩，幾多個貪腐集團喺個地方度做緊嘢？呢個先係問題啊嘛！深層政府、華爾街集團、直轄集團，大家好清楚後面嘅靜水深流係啲乜嘢嘢嚇。所以我諗呢個係一個關鍵。跟住睇兩方面嘅健康啦，我覺得我先唔好講詞鋒先啦。出場嘅時候，拜登老態龍鐘，爭未揸拐杖，行路就一拐一拐，一步一步咁啊，即係佢行得好細步咁啊行，個口咧好似擘大口得個窿咁啊行，隻手唔知擺喺邊，侵侵咧神采飛揚，侵侵七十八歲，講嘢嘅神韻咧似四十八歲，咁啊小弟而家四十八歲啊，似四十八歲，拜登咧八十一歲。講嘢嘅神韻似乜嘢咧？似翻八十一歲。有一樣嘢好少人報嘅，我成場睇曬嘅。兩個人冇握手啦，深深喺畫面嘅左邊，拜登就喺畫面嘅右邊啦。各自講完嘢啦，離開嘅時候，深深離開嘅時候咧，健步如飛，單獨離開。拜登咧有啲遮醜功夫。先由他的夫人是 Jill Biden 上去，即是跟他傍住在旁边一起跟大家 say hi， 跟着呢好像搀扶他这样，其实基本上傍住他落楼梯，落几级楼梯，跟着拜登和这个他的老婆呢，即是第一夫人呢，就跟这个两位主持人在这里握手倾偈寒暄。拜登的神情咧，係相當即係好似老人痴呆咁樣嘅，好似個老人家一樣，戇居居，反應遲緩，落樓梯仲要慢慢落。成件事睇到邊個人係真係健康，邊個人係真係有問題。拜登後來透過白宮話咧，佢感冒 cold， 所以佢唔舒服，佢都自己承認唔舒服，聲音沙啞。停頓是因為感冒，其實遮掩不了一直以來連士高反應慢的問題。去到 CNN 那個所謂的評論環節，哇，他們這麼多的 anchors 竟然異口同聲認為拜登真的出現大問題，甚至暗示要換將，是不是真的換到將呢？就我要分析一下，我再講一講一些花絮給大家聽，然後再做分析了。咁啊！呢場九十分鐘嘅辯論咧，深深力挽流轉，扭轉咗2020年大選中被兩項刑事起訴流失嘅信任。拜登就係因為年事已高、反應慢等表現咧，啊，請我哋講下咧最近一個最高法院嘅一個判決啊，請我哋之後先講啊。咁啊，拜登就係以年事已高同埋反應慢等表現咧，被人質疑健康問題，而拜登嘅競選團隊就話咧佢聲音沙啞、停頓係因為感冒。各位。佢有啲斷片問題，唔同感冒冇關係，將會講到呢個一直以嚟都係咁樣嘅。另外，辯論現場冇觀眾，輪到對手發言嘅時候，另一位候選人嘅麥克風咧，亦都被靜音。外媒 CNBC 回顧咗首場辯論會，兩位嘅候選人嘅辯題咧，多數圍繞喺墮胎問題、年齡同健康問題、侵侵嘅涉及違法問題等等，突顯咗呢一次美國選戰嘅看點。咁所以 set 定嗰幾個題目咧，好多都冇深入討論嘅。OK， 講真的，亦都唔係一定需要跟足 CNN 嘅劇本做啊。有好多嘅分析就係話：哎呀，你都文不對題，即係話你答非所問。你應該答翻咧，譬如嗰啲乜嘢 addiction 啦、drugs 啊、咩 social security 啊、climate crisis。站喺深深立場嚟講，跟住借呢個機會講其他嘢啦。因為你點樣樣去攻擊到對手，顯示出自己嘅優點，能夠獲得大家青睞係重點啊嘛。好多嘅左派嘅分析就係話咧。拜登大墮落，完全失分。OK， 侵侵係冇得分，但係咧佢都好多個問題，只不過拜登差，顯得侵侵好咁解啫。各位呢種講法咧係叫各打五十大板嘅和稀泥香圓。今時今日辯論得贏與唔贏，好與唔好，冇個絕對標準嘅，係兩個人之間嘅比較。你可以同好多人比較嘅。Ronald Reagan 啊、Nixon 啊、Clinton 啊，咩比較？但係佢哋唔係候選人啊，唔係 candidates 啊嘛。你今日係比較邊個好啲？選賢與能，
揾一個真正嘅即係代表到美國嘅人成為自己總統啊嘛。咁你點會揀一個接近老人、有即係年事已高、反應慢嘅疾病嘅人嚟成為呢個總統呢？而佢講嘅嘢顛三倒四，重點不講，講埋曬啲無謂嘅數字，然之後咧喺度揾交嗌。For what？ 就我一個個講下。一講緊拜登，親親自不斷喺佢 rallies 講嗰個立場，重申一次。你話佢邊個地方講錯？請講俾我知邊個地方。如果一個 fact 嘅錯，我承認係有啲 fact 嘅一啲錯誤，但係嗰啲係咪 significant mistake？ 即係佢哋嗰啲 mistake 係咪咁重要？錯與唔啱，好與壞，係咪真係咁重要嘅嘢？佢主軸係咪講啱嘢？呢個先係重點啊嘛！如果你要以一個咧做新聞從業員、做律師、做法官嗰種所謂完全每粒字都要完全字正腔圓，一句假話唔講，一句即係窒嘅話都唔講到嘅，咁各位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做政治人物，你唔可以用咁嘅標準去要求嘅。用咁嘅標準要求嘅話咧，任何政治人物古往今來冇一個合格嘅。你要要求嘅乜嘢咧？邊個接近真善美多啲？呢個就係重點，唔係將拜登標籤為老好人，侵侵標籤為壞人嚟去處理一件事。呢個係 labeling。重要嘅地方係呢啲 stigma、呢啲 labeling 之後之外，係咪搞清楚事實真相係乜嘢咧？睇完好多左媒嘅報導，成日話侵侵講大話講大話，你逐點列出佢講咩大話？而講俾我知，邊一個大話係覺得係事關重大，絕對係講大話咧？呢個先係問題。尤其佢其中一個大話講到咧，2020年1月6日，當時喺國會山莊外邊係侵侵叫人入去煽動嘅，煽動人入去衝嘅，呢樣嘢係大話中嘅大話啊嘛！呢個就係拜登一路喺度指責佢嗰樣嘢啊嘛，就係話冇佢喺個地方度，佢話 omission， 即係侵侵唔去阻止呢件事，擺明係有阻止噶嘛。喂，你自己睇翻個情況，你話阻止得唔夠快噶嘛？甚至乎你本身就係個 powerhouse， 你助長呢啲人去入邊衝嘅，哇！咁你不得了，即係按照呢個邏輯，你在香港度嘅，咁你要攬炒曬所有黎智英啊呢一、這個戴耀廷啊各方面嘅嘢，你咪咁樣攬炒咯，啱唔啱？即係你用咁嘅方式嚟處理問題啊嘛，你將所有嘅責任就歸於佢一個人，就覺得佢牽涉到全部人嘅一個煽動者，呢、這個就係由 Pelosi 一路去到 Biden 貼俾侵侵嘅個標籤，你咪要認為呢個標籤啱啊？呢、這個先係問題。咁啊，有幾樣嘢去同大家分享。第一，侵侵同拜登嘅墮胎權上面嘅意見有分歧嘅啊。咁啊，拜登同埋對手侵侵就墮胎議題交鋒嘅時候咧，斥責侵侵插手喎。最高法院推翻Roe v. Wade， 即係呢個羅素韋德案嘅裁決，讓到各州可以自行決定係咪禁止墮胎。第一點插手，司法獨立。第二樣嘢。最高法院並不是去肯定或否定墮胎權，是由各州自行確定決定是否禁止墮胎，聯邦沒有這樣的權限，應該由交給各州決定。侵侵說每個人都希望廢除羅素韋德案中的聯邦墮胎保護權，並將這個問題交給各州，而拜登就表示將墮胎問題交給各州自行決定是一件非常糟糕的事。拜登話將保障墮胎權作為競選連任嘅主軸之一，侵侵就一再承諾，如果佢將十一月嘅總統大選獲勝，將會進一步限制墮胎權。OK， 咁呢樣嘢係大家係左右派嘅基本上嘅分歧。拜登想用呢個地方嚟得分，但事實上好難得分，因為咧侵侵輕輕大過講第 state 州嘅權利。呢一點先係重要，咁我覺得州去決定有乜問題咧？咁而你講到最撚尾就係話呢個咁大爭議嘅嘢，墮胎與即係 pro life 定話 pro choice 呢個決定咧？咁我哋問我梗係覺得係 pro life 啦，我係比較保守主義嘅人啦。但你諗下，係每個州自己決定翻自己嘅情況啊嘛。
跟住咧，拜登就話咧，各州決定係一個非常糟糕嘅事，唔通由你呢個人決定啊？荒謬絕倫嘅。咁好啦，我哋交翻俾十一月五號啦，大家嘅全國美國全國嘅人決定一下，拜登嘅嘢講得啱唔啱啦嚇？第二樣嘢就係、是、拜登喺辯論初期結結巴巴、口疾。收消息人士話咧，拜登感冒，其實點解感冒咧？佢辯論初期有時會停頓好長時間，甚至咪眯埋眼幾秒鐘。你又想瞓覺 ，sleepy Joe、crooked Joe， 跟住似乎失去思路。拜登就喺傾到加強美國醫療保健體系嘅時候，你陷入咗困境。佢表示咧，為確保能夠令每一個孤苦伶仃嘅人都有資格做我能做嘅事，對唔住，處理我哋必須做嘅一切事。Look， 我哋終於擊敗咗醫療保險。你講乜嘢啊？我再講多次俾大家聽下。為確保能夠讓每一個孤苦伶仃嘅人都有資格做我能做嘅事，對唔住，處理我哋必須做嘅一切事情。睇下，我哋終於擊敗咗醫療保險。呢一句 exact wordings， 你覺得呢個人係適合做總統嗎 ？CNN 主持人臨時臨急救場示意話：多謝你 ，thank you，President Biden。President Biden， 多謝你，拜登總統，即係話咧幫佢打完場啊！侵侵即刻諷刺，我唔知道佢講乜嘢，我都好清楚佢肯定唔知道佢最尾講緊啲乜嘢，係咪？即係呢個好 ，I don't know what he's talking about 啊、，I don't know what seven he's talking about 啊，因為香港人咁講啊嘛。另一方面咧，拜登安靜沙啞嘅聲音同埋偶然之間嘅咳嗽。在整個辯論過程中引起各界關注 NBC 引述消息人士說他感冒了我不理你怎樣 Lucky or not I don't care 即是你去會考你要 DSE 你考什麼試你感不感冒肚不肚餓無關時間到你就公平比賽 I don't care 你去到這個短跑場上跑100公尺跑100米，冇人因為你感冒需同情你嘅。OK，that's it。你就算感冒都可以表現得好好。呢啲嘢同感冒無關，係同你嗰個腦筋斷片有關。Cognitively incapable。OK。第三樣嘢，拜登喺辯論初期咧就有咁嘅結巴嘅情況，咁啊。當被問到年齡問題的時候，年齡問題了，侵侵就炫耀自己的認知測驗成績，痛擊拜登的健康問題。81歲的拜登和78歲的川普被要求回應，是不是因為太老，而無法升任4年的總統任期呢？他們是以一場呢 golf， 打 golf， 即是黑社會話齋，明白這個黑金話齋，即是這個周朝先要去綠島打高爾夫，咁佢就以一場高爾夫球賽係結束呢一場爭辯。拜登最初講開玩笑咁話，佢被指責對於佢嘅前半段政治生涯嚟講話太年輕，然後宣傳佢近期為美國帶回外國投資嘅努力。我唔知噏乜，你以前嘅生命20多歲好早入去做 senator， 其實稱呼自己係 senator， 呢個好緊要啊！有時話自己係 senator， 有時話自己係 vice president。喺成個辯論入邊啊，拜登竟然咁樣講，因為佢做過 senator， 做過副總統，但係佢係個總統嚟噶嘛。好啦，你不斷話自己以前想當年係第一個好最年輕嘅 senator， 最年輕嘅參議員。So what？ 而家講緊你今時今日81歲，你同我講當年很年輕。So what？ Irrelevant。跟住突然之間跳到話為美國帶回外國投資嘅努力，呢個 irrelevant 嘅嘢，而家講緊係 age。跟住侵侵就回應啦，佢喺認知測驗中 cognitive test 上邊咧做過兩次，而啲 ace them 即係優異成績。其實呢啲好簡單，呢啲咁嘅 cognitive test 就問你今年咩年啊？你係姓乜嘢噶？究竟你係男人定女人嚟噶？你今年幾多歲啊？呢啲嘅 cognitive test 其實呢啲嘢完全唔係 IQ test， 每個人係 ace 到嘅。咁呢個 test 咧就拜阿侵侵咧。就要求拜登去做 ，OK？ 咁睇下咩做，睇下咩搞作啦。然後佢親身提到自己作為高爾夫球手嘅能力嚟展示自己嘅身體健康，並且回擊拜登話咧，
佢拜登啊冇法將球擊出50碼，50碼大概50米咁上下啦，一夜揮杆擊出50碼，基本嘅體力體能應該做得到，技術體能啦，佢諷刺拜登你做唔到，跟住拜登就反駁話咧，如果你自己拎包拎下個包，我樂意同你一齊打高爾夫球，你做唔做到啊？喂，呢、這個好弱咯，你應該話好，我哋約定個日子同你一齊打高爾夫。邊個打得近嗰啲就退選，好冇咧？因為咁樣大佢啊嘛。咁你唔係，如果你自己拎住個包，我好樂意同你一齊打高爾夫球。咁我自己叻喎，佢只係樂意同大家打高爾夫球。你能做得到嗎？咁梗係得啦，係咪？咁大家嗱，你又自己拎包，拜登又自己拎個包，睇下邊個行到個窿口嘅地方度，而唔 PK 啊？咁大家 you bet 係咪？所以我唔知道拜登係搞乜鬼喺度，係咪？咁當然咧，你拗呢啲嘢，覺得呢啲好冇品啊，乜乜嘢？咁你 age 真係個大問題啊嘛，一個81，一個78啊嘛。咁大家問呢啲嘢係 OK， 有啲人話：，你討論呢啲嘢，不如討論國家大事啦，討論呢啲嘢冇品，討論中國、俄羅斯、烏克蘭、以色列仲好啦。咁又討論到嗰啲，咁呢啲當然有啲咁嘅環節係要討論，我覺得無傷大雅嘅。深深不斷吹噓自己 cognitive test 中，即係認知測驗中嘅表現，同埋近期高爾夫球場嘅戰績，佢話咧，我做到咗兩次認知測驗都取得咗滿分。咁啊，深深意指佢喺2018年擔任總統期間做認知測試，佢話咧，我健康狀況好好，並且贏得咗兩個 club champions 啊，兩個俱樂部嘅冠軍。跟住落嚟啦，第四點，深深話佢擁有有史嚟最好嘅環境數據，被媒體打臉。呢、這個就係話成日嗰啲咁嘅左派媒體攞呢啲嘢講嗱，我唔知呢個成個係乜嘢啦。深深話過去喺佢政府領導之下咧，環境狀況表現最好。他擁有有史以來最好的環境數據，並表示就在我走在港台前，我的高級環保人員給了我這個統計數據。 CNBC 引述美國能源情報署四月的數據，深深執政的前三年，美國和能源相關的平均碳排放量實際上高於拜登執政期間。由2017至2019年深深執政期間，美國平均排放了52億噸同能源相關的二氧化碳的排放量，而在2021年至2023年拜登執政期間，平均排放量只得49億噸啫。首先，統計係咪公平啦？即使係公平，相差係52對49，基本上如果你做一個4×5入都係50億噸，你覺得呢樣嘢係真係 significant difference 嗎？即係我覺得呢啲咁樣樣，好多人又搞啲 fact check 嗰啲嘢啦。其實 fact check 嘅嘢就係想壟斷話語權。而呢啲嘢你諗一諗，就算侵侵講錯咗，話我表現最好，呢個係真係有傷大雅嗎？即係呢種差別有傷大雅嗎？我覺得冇啊嘛，係咪？咩26個咩講大話嘅嘢講到咁樣，就好似個人哋34條。convicted felon 嗰種罪一樣，即係呢啲就係左派嘅操弄嘅方式，佢唔刺中問題嘅核心嚟同大家講。第五點，拜登就話咧，侵侵係一個 convicted felon， 係一個被定罪嘅重罪犯。侵侵就反咬話 ，Hunter 都係，其實拜登本人都係。拜登指責侵侵團隊涉嫌向成人電影女星 Stormy Daniels 即 Stephanie Gregory Clifford。先後支付總共$1,300,000的封口費，咁明知呢一個封口費案咧，大家都講過，我再講多次，封口費案同呢一個所謂有冇即係搞過呢個女性發生性行為係完全冇關係嘅。咁啊，拜登檢討侵侵咧，就喺你妻子懷孕時同色情明星發生性關係，呢件事冇關係。佢冇發生性關係，但係嗰陣鬧，跟住佢俾佢一筆 NDA 嘅費用 ，OK， 即係俾律師去處理呢個問題。咁請問啦，呢件事唔顯示唔到侵侵，亦都冇個訴訟程序證明過侵侵係同 Stormy Daniels 發生個關係啊嘛。而呢個案件亦都冇講過呢一點，拜登講呢啲嘢做乜咧 ？Is your weak point？因為整個司法官司沒有討論過
侵侵有冇同 Stormy Daniels 發生關係喎？而你咁樣即係講即係老屈嘅喎，誹謗嘅喎。而侵侵嘅回答就係話：我冇同色情明星發生性關係。如果呢啲 New York Times、ABC、BBC、NBC、CNN 真係有良知嘅話，點解唔將呢樣嘢列為拜登講大話嘅其中一點呢？所以我咪就係話，呢班媒體根本上偏袒一方嘅。好啦，拜登表示，唯一被定罪嘅重罪犯就係我現在睇到嘅呢個人啊，即係沉沉啦。跟住咧，上個月封口費案已經被法庭判定有罪，拜登好快就反駁，拜登嘅仔杭特拜登 Hunter Biden 亦都一名被定罪嘅重罪犯，最近被判犯有槍支罪。呢、這個真係事實上我呢個 fact。咁點解啲 New York Times 啊唔喺呢個地方度咧去反駁佢咧，而係令人非常稱為奇怪啊，非常奇怪嘅一點。咁呢個就係非常奇怪嘅一點啊。好啦，喺成場嘅辯論裏邊咧，有人就開始諗啦，喂，係咪要幫阿拜登打退堂鼓？因為拜登嘅表現不佳，個情況好嚴重。咁由於呢一節都比較長一啲。所以我呢一節講到呢度，我哋揾第二節，即係下集再繼續講咧。究竟拜登會唔會被整走？而未來呢個選戰入邊，各國嘅惶恐有冇根據？OK，下一節我哋再傾。